歡迎你工程頻道啊！上次影片咧就分享咗5隻進取少少嘅潛力股啦。嗱，今次影片咧就會講翻啲穩陣啲嘅，適合絕大部分投資者作成個財富配置其中幾隻好適合嘅股票。嗱，今次會講5隻啦，佢哋能夠有平穩增長能力嘅股票，爆發力未算好高，但係勝在有股息派，平穩增長嘅。嗱，長遠可以幫到散戶咧做到財息兼收效果嘅。嗱，如果你接下投資經驗未算好多，淨係想簡單收下息啊，穩定增長咁樣咧，相信呢條影片所講嘅5隻股票，相信適合你啦。影片開始前記得同我 like share 翻個頻道啊！睇到最尾，如果覺得成條片真係幫到你嘅，記得同我撳埋個訂閱掣啦。有你哋嘅支持咧，先至可以幫到我同埋我個團隊有更大動力嚟到製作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嘅。第一隻要講嘅就係相信唔少香港散戶都有聽過甚至買過嘅港交所啦。港股編號嘅就係0388嘅。嗱，港交所啦，你可以當佢係香港金融市場嘅收費平台啊。無論講緊你買賣股票啊、上市集資啊，定係做一啲衍生工具交易咧，基本上都要經過平台嚟進行交易嘅。咁換句話就係，只要市場有交易出現，佢就可以代代平安有錢賺嘅。嗱，睇翻佢盈利能力啦，純利率基本上咧係維持喺70% 以上嘅水平啊。嗱，70% 係個乜嘢概念咧？嗱，我哋睇翻啦，全球市值最高嘅股票英偉達啊，佢咁賺錢咧，純利率大約係50幾個百分點嘅。嗱，已經去到一個極高水平啦。嗱，雖然話咧英偉達同港交所嘅業務好唔同啦，唔能夠直接比較啦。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個畫面就係港交所嗰盤生意賺錢能力真係好強，真係好好賺嘅。而更重要就係佢壟斷咗成個香港嘅市場啊，所以呢個賺錢模式咧可以話長做長有嘅。嗱，除咗香港咧，佢仲連接咗中國同埋國際資本市場嘅重要橋梁啊，譬如講緊係滬港通啊、深港通啊，同埋近年發展緊嘅人民幣產品等等嘅，嗱都體現咗咧呢個獨特嘅地位啊。咁不過啦，可能有觀眾話就係，咦唔係喎，幾年前咧佢個生意咧好差喎，講緊咧港股當時每日成交咧得個幾百億啦 ，IPO 咧又非常之弱啦。阿 Sir 頭先好似冇講過喎，嗱冇錯，港交所咧當年真係有啲時間咧係生意好差嘅，而喺週期裏面的確久唔久見到生意係非常差嘅時候嘅。嗱，呢啲情況咧，如果我哋拉長時間嚟到睇咧，其實係成個週期一部分嘅。咁即係話咧，港交所有啲時間係好差，但係有啲時間咧又好好嘅，成個週期不停循環嘅。譬如講緊啦，用 IPO 為例啊，早幾年咧全球市場排名咧，港交所急跌去到第10位嘅。當時個個都話啊，港股已死啦，金融中心為止啊，唔好再掂港股啦，等等嘅。嗱，結果啦，佢又上翻嚟，重新上翻去龍頭嘅地位啊。嗱，所以啊，港交所呢一類週期性比較高嘅股票咧，有時會出現大跌，但係反而我哋投資者最好嘅買時機嚟嘅。嗱，其次佢一個優點嘅就係派息啊。嗱，睇翻個派息啦，大家會見到綠色嘅部分咧，就係佢嘅派息金額啦，講緊係一直向上升緊嘅，而紅色嘅就係個派息比率啦，講緊係有90%啊，即係講緊咧，你當港交所咧賺10蚊咧，就會將9蚊派俾大家嘅。嗱，你再睇埋個股價，大方向基本上咧係向上嘅，咁呢個咧就能夠做到影片開頭所講嘅財息兼收嘅效果嘅。咁不過頭先都有提到就係佢係優質，但係都有週期性嘅影響，中短期都會波動嘅。嗱，如果你有投資經驗嘅，可以把個市比較差嘅時候咧係入貨；如果你新手嘅時候咧，可以用長期月供或者慢慢分住儲貨策略咧，咁就係一個唔錯嘅投資方法啦。第二隻要分享嘅股票就係中銀香港啦，港股編號2388嘅。嗱，中銀香港咧係香港3間發鈔行之一嚟嘅，主要業務咧包括咗存款啦、貸款啦、按揭啦、財富管理啦，同埋一啲企業銀行服務嘅。簡單啲講，佢就係一間能夠為零售同埋商用客戶提供全面服務嘅銀行嚟嘅。咁除此之外啦，中銀香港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就係作為連接中國同埋香港金融體系嘅橋梁嘅。嗱，基本上咧，中銀香港咧係比其
他銀行擁有優勢比較強嘅。咁第一啦，就係佢係3間發鈔銀行之一啦，咁有個獨特嘅角色地位啦，再加埋就係咧，因為3間發鈔銀行咧，基本上咧佢哋係有品牌價值嘅。咁另一個獨有優勢咧，就係中銀香港咧，基本上係中資背景啊，因為佢大股東咧就係3988，即係中行啊。基本上你會見到就係中銀香港擁有3間發鈔銀行之一嘅優勢，再加埋佢係中資背景咧，咁即係話咧，如果中國政府想有任何中國同埋香港金融方面嘅聯繫咧，都會優先考慮咗中銀香港呢間企業先嘅。我哋再睇翻中銀嘅業務部分喎，收入嗰度啦，主要係分成2大部分嘅。第一就係利息收入啦，即係講緊貸款同埋存款之間嘅息差收入啊。第二部分就係非利息收入啦，講緊係一啲證券服務啊、信用卡啊、保險之類嘅收入嘅。嗱，睇翻佢個案發展，基本上都正面嘅，同埋幾穩定增長嘅。嗱，集團喺香港有一定嘅品牌同埋規模嘅，喺銷售產品同埋服務嘅時候咧，會有一定嘅優勢，同埋佢嘅知名度係好高嘅，所以能夠幫佢用一個比較低嘅成本嚟到吸引客戶嘅，令到佢嘅賺錢能力比較高，競爭力比較強嘅。嗱，相比起一啲比較進取嘅銀行咧，中銀香港嘅風險度咧其實係偏向保守啲嘅，所以資產質素咧基本上係比較穩定嘅。再加埋佢每年有一定嘅派息啦，幾適合希望收息同埋平穩增長型嘅投資者嘅。嗱，過往俾市場關注其中嘅地方咧，就係佢嘅壞賬問題啊。嗱，因為講緊咧香港銀行咧同埋樓市嘅關聯度比較高啦，特別講中銀香港啊，因為佢喺香港按揭市場嘅市佔率咧係排第一嘅，所以早幾年講香港樓市比較弱嘅時候咧，負資產宗數比較多嘅時候咧，中銀香港嘅股價都比較弱嘅。到最近一年啦，香港樓市開始穩定翻，中銀香港嘅股價亦都唔會太差嘅。嗱，如果你睇翻佢近年壞賬情況咧，基本上咧，成條數唔算差，冇市場之前所謂嘅太過擔心嘅情況嘅，所以整體問題唔算大嘅。同埋受惠於中銀香港中資嘅背景啊，未來時間隨住粵港澳大灣區一個持續融合啦、跨境金融啦、企業融資啦、財富管理等等嘅需求咧，相信基本上嘅業務咧只會係有增無減，所以對成間公司長遠發展係有利嘅。第三隻就係2025年啊，港股 IPO 之王啊，寧德時代啦，港股編號3750嘅。嗱，佢係咧潛力股同埋平穩增長股之間嚟嘅。咁我勉強歸類為平穩增長股啦，但係其實兩者之間嗱，其實成間公司發展力係唔差噶。如果正確啲，我反而想用穩中求勝嚟到形容呢間公司啊。咁不過風險度啦，就會比頭先所講嘅港交所啦同埋中銀為高嘅。嗱，寧德時代啦係從事電池業務嘅研發啦、生產啦同埋銷售嘅。嗱，佢嘅電池應用嘅層面咧都幾廣泛嘅，電動車啊、電網啊、儲能系統嘅解決方案等等啦，都會用到集團嘅技術嘅。而家講緊啦，佢已經成為全球最大嘅動力電池供應商之一嘅。嗱，唔少大型車廠啦，好似講比亞迪啊、Tesla 啊，基本上都係客戶嚟嘅。而家集團嘅收入啦，有3%係嚟自動力電池業務嘅。按地區計啦，有大約70%收入係嚟自中國內地啊。嗱，集團嘅電池質素咧喺行內基本上係領先嘅。但係講到未來嘅發展咧，就要睇翻以下幾個因素啦。首先第一就係電動車部分啦。如果普及情況係加快啦，傳統燃油車不停被電動車嚟到取代咧，咁動力電池呢個電動車裏面核心部件咧需求自然會增加嘅。寧德時代當然會受惠啦。我自己相信咧，電動車長遠係正面，不過啦，最高增長、最大爆發力年代咧過去咗啦。之後嘅基本上會進入一個叫中高速增長嘅年代，就唔係以前嘅超高速嘅，所以成間集團個增長咧都會比之前係減咗嘅。第二就係儲能市場嘅發展啦。嗱，新能源發展嘅重要性咧喺近10年咧基本上係不停提高緊嘅。再加埋啦，叫最近美伊戰事啦，令到全球好多國家咧都加速佢哋成個能源組合裏面咧就減少對傳統石化能源依賴，而係轉去新能源嗰邊嘅。嗱，好似講緊啦，風力啊、太陽能、核能啦，都係一啲新能源嘅。但係啦，風力、太陽能呢一啲叫新能源咧，其實有個問題嘅就係
係供應咧相對地唔係好穩定嘅，有時有風，有時冇風嘅，所以當中就有一個系統啦，就係叫儲能系統，嚟到提高翻成個供電穩定性嘅原理就係講緊有風有太陽嘅時候咧，就儲起一啲能源，到冇風冇太陽咧就可以釋放翻出嚟嘅，做到成個供電相對地比較穩定噶。嗱，如果新能源成個發展加快咧，對寧德時代係有正面影響嘅。跟住到第三啊，就係技術嘅提升啊。嗱，如果能夠做到技術取得一啲突破啦，令到能量嘅密度提高、降低成本、延長壽命等等咧，都會有助於成個集團嘅盈利能力去提高嘅。總括嚟講啦，寧德時代作為全球嘅龍頭啦，具有一定嘅規模優勢，能夠比對手啦係更加有效控制成本嘅，同埋技術領先啦，喺行內一定嘅競爭力嘅。再加埋就係啦，電動車啦、新能源啦，都係未來全球嘅大方向嚟嘅。只係講緊你公司能夠攞到幾多嘅市場比例，賺多賺少問題，所以寧德時代基本上啦係值得成個投資咗作為一個部署嘅。嗱，不過啦，有啲風險咧都要留意翻嘅。首先就係咧電池行業競爭都激烈嘅，譬如擁有刀片電池技術嘅比亞迪啦，其實都係競爭對手之一嚟嘅。而電池原材料價格都比較波動嘅，再加埋行業係有周期性嘅。雖然咧長期趨勢基本上向上啊，但係中短期啦，可能因為產能過剩啊等等問題啦，令到盈利出現嘅波動嘅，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嘅。唔知大家有冇人覺得咧，有時分析嘅股票咧，好似好麻煩啦、好複雜啦、無從入手嘅。好似頭先講嗰3隻股票咧，有啲散戶會覺得就係好似要睇好多嘢，完全無從入手，唔知由邊度開始。但係其實我哋所有嘅分析咧，都係有一個核心主軸嘅，只要你能夠掌握到咧，基本上咧要分析就會容易好多嘅。嗱，我自己咧喺過20幾年嘅投資生涯啦，都建立咗到幾完整嘅價值投資嘅分析模式㗎。我自己都係利用呢個方法幫我由以前輸錢去到之後贏錢嘅，成個方法就唔難學嘅，就算係數學唔叻啦、冇經驗啦，都學得識嘅。成個課程會教你啲好有系統、一步步選股、揀選優質股、潛力股嘅方法，仲會教你點樣估值啊、買賣時機等等嘅。如果你都想提高翻自己投資技巧，相信呢個課程咧就幫到你啦。嗱，大家可以 scan 翻下面嘅溝曲，或者用翻下面嘅連結，就能夠睇到具體課程內容同埋攞埋個限時優惠嘅。翻嚟影片呢度啦，頭先講完港股嘅，跟住去到美股啦。第4隻要講嘅就係聯合健康啊，美股編號 UNH 嘅。聯合健康咧有2大核心業務嘅，一個啦就係為個人啦、企業啦、長者啦提供醫療保障嘅部門嘅，另一個咧就係為病人提供醫療服務、藥品管理嘅醫療服務平台啊。我哋可以簡單理解就係咧，聯合健康係一個由保險到醫療服務一條龍嘅企業嚟嘅。嗱，呢種模式咧唔單止係賺保費啦，仲可以賺埋後續嘅醫療服務收入啊。而一條龍嘅模式啦，令到集團嘅收入係更加多元化，同埋令到成本控制係更加有預算嘅。而家集團收入咧以美國為主啊，由於美國人口持續老化，對醫療服務嘅剛性需求咧基本上好大㗎。再加埋就係咧，聯合健康係全球最大嘅醫療保險企業之一嚟嘅，規模令到佢議價能力啦、成本控制上咧都有一定嘅優勢，呢啲都能夠幫佢建立一個好強大嘅護城河，令到成個集團業務係更加穩定嘅。嗱，集團而家嘅利潤變化咧，主要係睇幾個因素啊，分別就係醫療成本啦、保費啦、政府補貼同埋會員規模嘅。醫療成本啦，頭先都講過就係規模優勢係有利於佢議價嘅，所以呢部分咧對於佢係正面嘅。至於會員規模啦，其實係指保險基本嘅邏輯啊。當越多唔同嘅人投保咧，個風險分散能力就會越高嘅，令到成本效益得以提升嘅。至於第3個影響收益因素咧，就係保費同埋政府補貼。嗱，呢 part 咧有少複雜嘅。如果大家有睇開呢隻股票咧，應該都會記得就係2025年咧，佢嘅股價係非常之波動嘅，因為當年咧係受到醫療成本大升啦，同埋監管問題影響，令到股價係經歷咗一段咧比較黑暗嘅時期啊。因為當時監管機構咧係懷疑去誇大病情嚟到政府補貼，所以監管機構係介入調查，結果出現股價大跌嘅一幕啊。
但係去到近期啦，見佢情況穩定翻嘅，最終政府補貼冇好似市場最初期預期咁樣出現大幅被削減情況啊。因為啦，始終成個集團規模係非常龐大啊。如果佢營運出咗問題咧，影響嘅唔單止一群嘅病人，更加有機會衝擊美國嘅醫療系統穩定性嘅。如果聯合健康啦唔能夠再為呢啲病人服務，或者企業生存出現問題咧，而之後要大幅提高保費咧，就會令到更多病人轉向去到公營醫療系統嚟到求醫，就變相令到政府嘅壓力咧係更加龐大嘅。而大家都知就係咧，美國政府近年嘅財務情況咧係麻麻地嘅。如果突然再增加一大筆嘅長期醫療開支，咁嘅情況咧會非常之不利嘅。所以啊，我預期嚟緊美國政府咧係唔會再對聯合健康咧進行一啲過度嘅監管嘅，最多只會要求佢報嘅醫療費用咧唔能夠好似以往咁樣太過分啊，而係合理翻啲。就應該唔會再出現2025年面對嘅不利情況嘅。再加埋就係咧，特朗普上場之後咧，係咁壓低美國國內嘅藥物定價，都會令到呢個集團嘅營運成本咧，其實得到一啲舒緩嘅。所以長遠嚟到計咧，我相信呢個集團咧係依然能夠穩住龍頭嘅角色嘅，維持到一定嘅收入水平嘅。最後一隻要分享嘅就係 Uber 啊，美股編號 UBER。過往係一隻燒錢成長股，而家啦慢慢轉變成為一間咧具有穩定盈利能力嘅企業嘅。嗱，其實咧呢隻股咧，如果嚴格地嚟講咧，係屬於平穩增長股同埋潛力股兩者之間嘅，可以定義為穩中求勝嘅企業嘅。嗱，風險度啦就會比頭先講嗰啲係高啲啊。Uber 最初期啦係做網約車服務嘅，透過手機 app 啦去連接司機同埋乘客作為橋梁嘅。不過發展到今時今日啦，佢已經演變成為一個咧多元化嘅出行平台啊，業務係包括咗網約車啦、外賣啦同埋物流嘅配送嘅。嗱，大家可以簡單理解咧，佢而家已經成為一個交通再加埋即時配送平台公司嘅。2025年啦，每月活躍用戶去到2億人以上嘅，無論講緊每月活躍用戶數目啦、出行嘅次數啦，定係講緊訂單金額，基本上咧都能夠持續提高緊嘅。而佢嘅收入咧，主要係嚟自網約車服務為主嘅，佔咗成個收入一半左右嘅。盈利方面咧，網約車服務更加係重心嚟嘅。集團點解算係一個潛力股同埋平穩增長型之間嘅股票咧？其實主要咧有3大個原因嘅。第一就係平台效應啊。Uber 業務啦係遍及全球好多地方嘅，用戶同埋司機嘅網絡啦，基本上已經成型啦。當規模越大嘅時候咧，配對效率就會越高嘅，成本自然能夠減低嘅。簡單啲講就係一個成熟同埋有規模嘅平台網絡咧，令到營運效益大幅提升。呢個就係典型嘅平台經濟優勢嘅。跟住第二啊，就係外賣同埋配送市場嘅。疫情嘅時候啦，令到外賣同埋即時配送嘅需求咧係加速成長嘅。疫情過後啦，呢啲習慣基本上咧係部分仍然存在嘅。咁樣代表咗就係一個新嘅消費生態係成形咗嘅，為 Uber 裡面嘅 Uber Eats 咧就長線提供咗增長空間。特別講係滲透率未完全飽和市場啊。第三，盈利能力持續改善嘅。過往 Uber 啦係長期虧損嘅，但係近年啦收入係不停增長啦，再加埋利用控制成本啊、提高抽成等等方法啦，令到公司成功係轉虧為盈嘅。如果呢個情況持續嘅時候咧，佢嘅估值能夠進一步提升嘅。同埋網約車服務、外賣配送業務咧，其實係有協同性嘅。嗱，試下諗下同一批嘅司機。可能喺咧早晚高峰期嘅時候咧，主力去到載人啦，跟住到比較得閒嘅時間咧，就可以做外賣或者配送嘅服務嘅，令到司機嘅收入咧係更加穩定同埋更加多元化，咁樣就有助於去提高咧就係流傳喺 Uber 生態嘅機會嘅。當更多司機選擇留喺 Uber 生態，咁網約車啊配送之類業務咧就會更加有效率。從而吸引到更多客人，成為一個良性嘅飛輪效應嘅。Uber 算得上係一隻有質素嘅平穩增長股同埋潛力股之間嘅股票，有穩中求勝效果嘅，但係風險度啦就會比頭先介紹咗4隻股票為高嘅。嗱，企業有質素嘅，但係啲風險咧大家都留意翻嘅。首先就係咧
本身配送外賣同埋網約車嘅行業咧，競爭都大㗎。當中啊有唔少好似 Tesla 啊、Waymo 啊、美團啊之類強勁嘅對手嘅，有機會威脅到佢嘅市場嘅。第二就係監管風險啊，唔同國家咧對司機嘅身份啊、網約車要求咧，基本上規管咧都唔同嘅，有時甚至係成日改變。如果監管收緊，營運成本咧就有機會向上升嘅。第三就係經濟周期影響啦，如果經濟轉差嘅時候咧，用戶出行同埋消費意欲就會下降，就有機會影響到訂單嘅數量嘅。總結嚟講啦 ，Uber 係一隻咧由高增長慢慢轉向盈利化企業嚟嘅，發展力仍然存在，但係咧波動性咧就會大少少嘅。同埋因為佢要保留資金嚟到進攻啊，所以 Uber 暫時係冇股息派。咁呢點咧大家都留意翻嘅。咁所以 Uber 可以定義為一個叫做穩中求勝嘅企業嘅。今次影片咧就分享咗5隻唔同行業平穩增長股俾大家。如果大家對相關股票有興趣咧，記得自己再了解多少少啊，係咪真係適合自己先至再決定投資啊？咁同埋要記住就係，雖然平穩增長股咧話就話風險唔係太高啦，但係任何股票都會波動。同埋，如果你咁唔好彩貴嘅時候買咧，都有機會輸錢嘅。所以如果你唔係好識分咩叫做估值啊、平貴度啊，最好用翻月供或者慢慢分注模式，拉勻翻個平均買價，咁就能夠減少一次過喺高位買嘅風險嘅。入咗貨之後咧，就算短期股價出現波動，只要成個集團核心質素冇明顯轉差咧，你仍然可以長線投資，耐心等佢成長就得㗎啦。好啦，今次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嗱，年頭咧，我出咗條片咧，關於高息股嘅，我見咧就好多人睇嘅。嗱，如果我嚟緊咧再整一條咧叫穩健型嘅收息股啦，或者叫做2026年值得留意收息股啦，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喺留言區打收息呢2個字。嗱，如果多人留言嘅，我再整一條片針對收息股俾大家參考下。嗱，最後啦，如果你中意條片嘅，記得同我 comment、like、share 同埋訂閱翻頻道啊。咁另外，如果想睇更詳細資訊，可以 click 翻下面條 link 嗰度追蹤翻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